Hello， 大家好，又係小新先生，今次同大家開箱嘅係乜嘢嚟嘅呢？鹹超嗱，冇錯就係個 Bandai 嘅 SHF 系列，今次就係個超人媽媽，冇錯就係真正嘅超人嘅媽咪啦。嗱，咁見到個封面呢，就係一個啦，當時我哋超和嘅時候啦，第一次由喺超人太郎入邊見到嘅超人媽媽嘅嗰個戲服啊，就係咁嘅樣喎，身材非常之強勁啊。好啦，咁除咗個封面之外呢，咁見到個盒嘅後邊嗰度啦，就話俾你聽啦，除咗可以還原翻當時嘅造型之外啦，咁仲有個特效喺度俾我哋嘅，咁同埋咧就話超可動啦。好，咁而家咧事不宜遲啦，即係開出嚟同大家玩下先。好啦，咁鏡頭一轉開咗箱啦，咁見到眼前嘅一個超人媽媽、超人之母嘅一個 SHF 啊，嗱咁當然啦，佢就係用緊呢個超人太郎當時第3集啦，應該話初登場時候嘅模樣嚟嘅。嗱咁啊見到啦，嗱真係咧，因為復古嘅關係啦，就唔係後期梅比斯啊或者係之後嘅嗰啲造型。嗱咁啊真係原汁原味。嗱唔好講個身材啦，身材真係不得之了，呢個係非常之強勁嘅。好啦，咁另外咧有啲人就可能會話啦，即係咦點解佢個樣咧好似鬥雞眼咁樣嘅。嗱，咁其實因為當時啦，即係戲服嘅關係啦，咁就係咁嘅造型嚟嘅，咁就我覺得還 OK。嗱，咁啦，嗱頭上面嗰兩隻角啦，即係嗰個好似髮夾咁樣嘅兩個紅色啦，亦都做埋出嚟啦，都係比較尖少少嘅。咁另外咧就係嗰側邊嗰兩個咧，好似馬尾咁嘅東西咧，其實咧就係兩個銀十字嘅勳章嚟嘅。咁喺個耳仔旁邊有啲人成日以為係馬尾，其實我覺得都幾似嘅。咁當然啦，我覺得佢本身係設定係即係有少少係想當係馬尾，咁但係後尾又當翻係銀十字嘅勳章啊。好啦，咁另外咧手上邊咧就係個手腕啦，唔應該話手腕上邊嗰度有個藍色嘅手鏈嘅。咁其實係手帶，應該話有啲人咧就唔知道點解有個藍色嘅。咁其實咧睇落去咧，而家今時今日啦，睇落去就似個電器膠布多啲，係咪？咁其實咧亦都係啦，即係一個藍色嘅一個手帶嚟嘅。嗱，咁可能有啲人就話喂，點解唔索性做翻條帶嘅咧？咁就而家就咁游上去，或者咁樣好似好 hea 咁樣。咁但係因為當時戲服咧，佢真係咁 hea 嘅啫，係啦。咁大家呢個位可能要將就一下啦。咁另外有啲人就會話個配件嗰度可能點解就係心口嘅藍色嘅一個能量計時器，當然係有，我哋明啊。喂，但係點解冇紅色嘅？咁因為超人之母真係好似咁多個作品影視嗰度啦，都好似未試過真係着紅燈嘅。印象中啊，即係可能後期有冇呢？可能我真係錯過咗，但係我印象中真係好似冇。咁所以佢真係又唔俾我哋又吹佢唔漲喎，係咪啊？好，咁另外啦，嗱咁個造型呢，因為真係設定翻啦，跟翻即係我哋平時超人太郎當時見過嘅嗰個第一次嘅模樣啦。嗱咁啊，即係嗰個還原度，我覺得係幾高嘅。嗱，比較水桶腰啦，跟住然之後咧粗壯嘅大髀啦，咁全部都做晒出嚟俾我哋。嗱咁側面睇咧，真係媽媽都幾偉大嘅，我知道啊，大家都明白我講緊啲乜嘢啊，媽媽梗係偉大啦。好，咁另外有啲人都真係可能我啦會覺得就係咧個拳頭啦，尤其是女性嘅角色咧，永遠啲拳頭咧真係好似好細。個比例上邊，咁佢覺得佢真係可能做得細咗少少，冇理由隻手咁鬼死細嘅，係咪啊？咁希望咧，即係可以，即係第時有機會可唔可以做翻大啲啲啦？我而家真係覺得佢個拳頭真係細得滯嘅啫，即係對比佢身體上邊啊，其他嘅部位咧，其他地方特別大，個拳頭又特別細，真係睇唔慣啊嘛。嗱咁個對眼咧，其實我覺得都尚算幾 OK 嘅。嗱喺啲適當嘅光源之下啦，咁佢都做翻咗啦，即係嗰個金金黃黃嘅感覺啊。嗱對眼。我係覺得幾滿意嘅，咁另外啦，不過後邊嗰度啦，見到個 pat 都幾大一個等啊，真係。咁另外咧，嗰對鞋咧，嗰對腳咧，我覺得都係偏細咗少少。嗱，咁個腳掌咧，即係我講緊啦，就可能真係我嫌佢有細咗少少，可能真係做翻大啲啲好啲。始終啦，如果我哋講究緊啦，即係 SHF 咧係還原翻當時戲服嘅感覺啦，咁可能咧做翻大啲啲好啲。莫非當時嗰個特技人員隻腳都比較偏細嘅係咪？咁另外啦，除咗心口上面嗰盞能量計時器啦，咁下邊咧都好似有啲好大粒嘅珍珠咁樣類似嘅嘢啦，咁啊1、2、3、4、5、6、7係咪？好1、2、3、4、5、6粒嘅啫，唔計呢粒，係啦。咁另外咧隻鞋上面都有一個5粒嘅，咁就做埋出嚟俾我哋。嗱，咁啲可動方面咧，即係如果話開 SHF 啦，都大概都知道都還 OK 嘅。嗱，咁有啲可能會吐咗個 QC，可能比較差啲啊，隻手比較鬆啲啊。嗱，咁我覺得我嗰隻咧都尚算係一般啦，都 OK 嘅，都接受到。嗱，因為還原翻
戲服嘅感覺原汁原味，咁我覺得咧都尚算係幾收貨噶。咁鞋上邊嗰度對 boot 嗰度咧，有個拉鏈扣咁都做埋咗出嚟俾我哋，咁呢兩個位咧特登突咗啲出嚟啊，咁就唔係水口位，唔使擔心，唔使自己去剪咗佢啊，千祈唔好多手啊。好，咁另外剩翻嘅就係啲手型啊，咁包括啦啲攤大手啊、張開手啊、手指指啊，同埋咧即係平時飛行嘅手啦。咁最後嘅配件咧就有一個治癒性嘅光線，即係佢可以醫病咁醫邊個啊？咁啊當然啦，邊個超人兄弟或者爸爸有需要嘅時候啦，咁啊去醫下佢哋，話晒都係個人十字軍團嘅團長係咪？咁啊就見到佢本身已經有隻手掌喺入邊，咁啊直接掹咗佢啦，將佢插佢出去替換啦，咁就可以啊。一條透明粉紅得嚟咧，咁雖然見到兩個組合咗喺度，有啲分母線度，有啲叫少少突啊，咁啊喺適合嘅角度睇咧，其實應該都唔係好覺眼嘅一個嘅特效件啦。咁而家見到超人媽媽咧就釋放緊呢個治癒性嘅光線啦，咁就去救翻啦，應該係醫翻阿超人太郎隻手啊。唔知點解超人太郎隻手咧係咪打得怪獸多咧？咁啊所以嘅手都有啲痛啊，真係師傅唔好再打啦。你見到爸爸都企埋喺後邊一齊花生啊。咁雖然今次有啲人咧就可能會吐槽一下咧，即係超人媽媽咧嗰個身上面嗰啲紅色咧就比較亮身啲係咪？咁啊對比爸爸就比較灰暗啦，即係似翻碌個地沙，即係打咗好多仗咁樣啦，咁啊太郎亦都係一樣，比較燒光啲嘅紅。但係媽媽咧，因為作為咧佢都比較少真係認真戰鬥，咁同埋大家可能都錫住啲女性啦，咁啊媽媽冇理由真係即係仲要去咁辛苦地啊。雖然媽媽比較偉大，咁但係冇理由再叫媽咪喺即係同啲怪獸喺度攬嚟攬去、碌嚟碌去啊。咁啊所以可能咧今次嗰啲紅色咧就會比較亮身翻少少啊。咁但係我覺得咧即係覺得還 OK 嘅，即係你襯翻落去啲超和嘅鹹超啦，其實我可以接受到。咁當然啦，我比較個人喜歡啦，即係碌完地沙，即係可能啲重戰損啊，嗰個皮衣咧，即係嗰度皮服咧，即係可能爛晒啊、花晒咧，嗰啲就反而都幾啱我口味。即係唔知第時仲有冇機會咧，即係可能會出啲即係別注色咧，可能真係唔出奇喎，即係可能有啲碌地沙嘅感覺啊。如果可以嘅話啦，咁當然啦，除咗而家超人兄弟即係超人爸爸媽咪都出齊晒，咁希望即係下一隻到超人王啊、超人 G 啊、超人 Power 咁樣嗰啲，喂，嗰啲真係好緊要、好想要啊！拜託，真係快啲可以推出啊！好啦，咁今集嘅時間咧又差唔多啦，咁希望你都中意 Bandai 今次個雲限嘅 SHF 就冇錯，就係一個超人媽咪啦！我哋下集又再見面啦，係咁先啦，拜拜。